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整我媽媽嘅傳統客家花生肉粽啦。懷舊粽子有家鄉嘅懷念味道，粽子嘅餡料有花生、豬腩肉、花菇、乾貝、蝦米同埋紅葱嘅。咁呢次我喺英國咧買唔到鴨蛋啦，咁就冇醃製品啦。其實加咗鹹蛋咧係可以增加呢個果粽嘅風味㗎。睇下呢家咁雪白晶瑩通透嘅糯米飯，粒粒香脆嘅花生，同埋加上豬腩肉燒烤成綿密嘅半肥瘦蜜汁叉燒肉，口感真係非常之特別同埋滑潤啊！粽葉要洗乾淨之後放入凍水，要浸過夜。到咗第二日咧就要倒晒啲已經浸過微黃色嘅杉蜜水啦，之後洗乾淨，並且要剪去啲尾端嗰啲燕麥嘅嗰啲粗硬嘅部位啦。咁呢，我就買咗呢個我自己一直好中意食嘅鹹香花生啦，我就用攪拌去打碎備用嘅。咁你都可以買生嘅泰國花生，自己慢火炒香。大家而家睇到台面上嘅都係我哋今日要準備嘅食材啦。咁首先有呢個半肥瘦嘅叉燒肉啦，有花生啦1杯半，蝦米1杯啦，乾貝半杯，紅葱咧係1大個嘅，好似我手掌咁大。花菇1杯，咁我啲花菇咧係好細粒嘅嗰啲珍珠花菇嚟嘅。之後咧糯米咧，我係揀比較長嘅泰國糯米啦，就5杯啦。長糯米其實佢嗰個硬性咧，米粒係比較黏韌嘅，比較 Q 彈嘅。如果你買軟糯米咧，係比較容易鬆同埋好容易爛嘅。個鑊咧熱咗之後咧就擠油啦，咁就開中火咧爆香啲紅葱頭、蝦米、乾貝、花菇，就炒香佢，炒到佢咧全部都金黃色咁樣咧就可以熄火噶啦。最後咧就擺花生，花生係唔可以太受熱噶，如果唔係咧佢好容易燶底嘅，所以咧一定要熄火之後先擺晒啲花生水，咁個熱度就啱啱好噶啦。咁你都要快手啦，快手加入呢個李錦記蠔油啦、生抽、老抽同埋呢個甜米酒嘅，咁就炒啊炒到最後呢，就放入呢個半肥瘦嘅蜜汁叉燒肉啊，之後就炒到香為止啦，仍然都係熄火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將所有嘅材料呢，全部倒入呢個大碗裏面，就攞2片嘅粽葉，頭尾交叉擺放。咁之後呢個位置就大概1/3嘅位置啦，接成一個三角橢圓咁樣啦。我哋呢次包嘅肉粽咧係超好噶，擺好多料噶，所以咧你大概係1大匙嘅糯米鋪底啦，之後2-3個呢個珍珠花菇啦，2嚿呢個半肥瘦蜜汁叉燒肉啦，3嚿都得嘅，再擺上1-2大匙呢個蝦米乾配花生料啦，最後咧再放入多1大匙嘅糯米鋪平佢，高度記住唔可以超過呢個粽葉嘅邊緣啊，將另外一邊2側反接，之後用繩啊同埋用啲硬繩綁住，記住唔好綁咁緊喎，如果唔係佢好容易穿嘅。咁樣呢，嗰個糯米都有啲膨脹嘅空間，收口都要收得靚哦。咁樣煮肉粽嘅時候呢，佢嗰啲米飯啊同埋啲料就唔會和爆出嚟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呢度就包住6個先。咁我呢度有一個大煲啦，我將包好嘅6個粽呢擺入呢個大煲裏面，我接呢就加水浸過粽嘅面啦，冚蓋之後中火煮滾大概1個鐘，煮滾咗之後呢熄火，但係你仍然喺度俾佢燜多半個鐘咁樣就得噶啦。其實呢個花生肉粽呢，你可以擺呢個豬腩肉，亦都可以唔擺嘅。點解我要擺豬腩肉呢？因為擺咗豬腩肉之後呢，你燒烤成呢個半肥瘦嘅叉燒肉呢，你蒸煮嘅時候呢，咁佢啲油脂就會溶化喺啲糯米裏面嘅，佢會增加呢個糯米嘅
潤滑嘅嗰個口感啦，同埋香氣嘅。所以大家真係不妨試下啦，大家親自食到自己 DIY 家鄉嘅花生藥粽咧，嗰種感覺咧真係好正啊！以下材料咧大概係可以包20幾隻嘅，咁視乎要睇下嘅種子大小決定啦。咁樣個食材咧就大高高食噶啦，其實係咪好簡單易做呢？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次嘅分享啦，拜拜。